大佬啊，咁長虹咧？長虹啊！你見唔見到上高掛到最高咧？好長嗰一條，好紅嗰一條就係長虹啦。哇！喂，歡迎！喂，全部自己有排列坐，排列坐。咁係。到啊！快啊！南哥，喂，哇！兩天新有個明星仔，細路女嚟㗎，幾靚啊！咩啊姐？收爹啊！烏鴉，你真係好乞人憎喎！發過嚟啊！我中意你。以前咧我就知下口臭啊。自從你出現咗之後咧，你就係 King of the 秋口，我就變咗 gentleman。你想學咁張同文嘅咩？你睇下，好似我咁 in 先得㗎嘛！全行都知㗎啦，你大佬嘛，我唔係，係咁先。唉，剪到你個頭咁啊死啦，成條七碌咁樣，通行都知㗎啦。各位兄弟、各位手足，好歡迎你哋嚟到呢個聯歡會，一齊慶祝二哥寶誕。台後邊咧有好多貢品，希望大家出力咁去投啊！為咗唔阻大家食嘢嘅時間，我哋一路食一路投，好唔好啊？投威投勢，我哋投啲咩啊？你老豆都教會聚餐，你唔會係都要嚟社會聚餐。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？咩我不入誰入誰哋係地獄啊！啲佛計嚟啊！我不入誰。喂，晒雞，雞爺，哇！多謝喎，叫我雞爺，你叫我雞仔得啦。搞多嘢好嘅。呢個牧師個女。哦，牧女你好。我哋多謝大旗啊，恒哥請出嚟攞貢品。多謝。影張相先，影張相。嗱，跟住嚟呢件貢品咧就犀利啦。不過未投呢件貢品之前，我哋唱隻歌俾大家聽下。One two three 啊！東方紅，太陽升，大家就唔使噓住，因為就嚟到97啦。投咗呢個嘢拎翻屋企，早晚供奉，肯定唔會俾公安拉啊！肯定價嗰邊嚟啊！今日仲抵啊！投一個送一個，底價係3000蚊。喂，大數真係3000蚊邊位？我要大飛要。嗱，我大飛要嗱，我要硬啊！做妹都做俾我啦。3000第一聲，3000第二聲，3000第三聲，大飛啊！投咗佢之後啊，順利過渡97，到時啊雙節棍變2粒1瓣，我話俾你聽啊！嗱，大家要好精神聽住啊，因為依家嘅貢品係長虹。今晚條長虹嘅底價係16800，16800，有冇人出16800？我大佬出168。嗱，168啊！有冇人出價？168第一次。第一次。16800第二次。16800第。嚇咩話？168。2萬啊！我大佬出3萬。多100啦，30100。5萬。我今晚特別甩條長虹嘅，整多一嚿啊！50100。18萬。18萬，犀利啊！18萬都18萬。銀紙係事少啊，非時是難。投到條長虹，紅上加紅啊！上加喜啊180100。冚家鏟咪玩嘢入公廁。唔好咁講，投嘢嘅嘢係講聲意頭嘅啫，叫咗邊有得收口㗎？你係洪興投得，難道我哋東西唔投得啩？邊有人好似你咁多㗎？人哋出幾多，你出多100蚊，無屎咁多。基哥，呢隻雀出幾多？我出多1蚊。 1蚊啊，真係難計啦！咁我哋好難做㗎喎。難做嘅嘢又好做啊！
你班友就話出嚟行古惑，有冇尊重過關二哥啊？我下低兩部專用車，你哋大家有頭有面㗎，快啲翻埋呢啲位，食翻嚟啲嘢，唔好話我牛豪唔係啊 ！Game's over。哎呀，好焗啊，出嚟唞下氣先。走啦，各位兄弟。